當初我擔心嘅嘢係有3000幾間，所以我好擔心我嘅 unit 租唔出去啦。第二，我唔知點樣去出租啊！呢個屋係你哋嘅 service 好好啦，即係講你哋好快嚟我屋企睇，然之後好快 present 俾我知道嗰間屋要點樣裝修，要點樣間房，因為人哋都係租房嘛，間房出租你哋都係間房出租，咁我哋要點樣做得咁特別呢？咁樣 Andy Michelle 你哋又解釋得好清楚咯。我哋要點樣同人哋唔一樣啊？咁呢啲嘢我係唔識嘅，but 有你哋比較專業嘅意見，咁我覺得好好啦。其實就係好簡單，就係一站式全部交晒俾佢哋。好開心嘅一件事就係嗰間屋一裝修好咗，Andy Michelle 佢哋嘅團隊就 call 我同我講，我嘅屋有3間房已經有人去租咗。令我好驚訝啦，好快啦！即係我裝修我攞鎖匙嘅係4月，點知佢哋裝修都係4月，搞掂晒都係4月啦，所以我唔使咁煩。之後我係好滿意佢哋嘅 service 啦，包括我嘅 account 有問題啊，或者係等陣有咩 complain 啊都好啊。So Andy Michelle 佢哋會幫我解決啦。So that's why 我唔使去對 tenant 咯，所以 Andy Michelle 幫我搞掂晒，包括收租金啊、收咩 deposit 啊，所有嘢啲得冚唪唥佢哋幫我搞掂晒。我覺得我會介紹俾我個 friend 啦，如果我 friend 需要，因為甚至我有其他嘅property 啊，我租唔出去啊，我第一件事我都係揾翻佢哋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哋嘅 service 第一好啦，第二我唔使煩啦。你哋俾到係真正嘅value我自己接落嚟有咩屋真係可以揾佢哋解決個問題嘅，我一定 pass 俾佢哋啦。